即係落嚟。咁我見到佢就即係我行咗落去，佢就着咗個紫衫喺度迎下啲貴賓。佢嗰日初六唔知定初五，又係着嗰套嘢。其實你諗下，范太諗緊乜嘢？你明唔明啊？呢個儀式嚟。你明唔明啊？可以好 casual 嘅啫嘛，着睡衣得啦，堅啊！所以其實成個局，即係我即係你佢哋係唔明啦。出電視係會攞我哋命，因為嗰啲文字可能都本身都唔係好錯。唔係佢話馮檢基咧對阿林瑞麟都即係耷晒頭，係咯，即係恭敬到不得了啊嘛！即係呢一個。唔係個身體語言咪輸晒。係個身體語言。所以其實佢哋唔明啊 ，TV 會攞我哋命，即係等於當年阿吳爾開希着個西裝、着個睡衣出嚟，喂，大家覺得哇，你真係得喎你咁樣都去見個總理，咁奮不顧身。跟住佢截佢講嘢啊嘛，你記唔記得啊？係。喂，出邊嗰啲地咁涼，我啲同學絕食，你唔好講咁多啦，你唔好再講嘢啦，你搞緊出邊先。喂，佢哋真係唔明 TV 嘅，一睇落衰相啊！係。鞠躬啊！即係話咩啊？呢次共產黨嗰啲家長就話：你拜年就人日之前就拜，唔好意思啊，阿哥，你即係俾拜帖咁上下。咪同埋即係你有冇睇到阿司徒華寫嗰篇嘢？我冇睇。深刻的誤導。哇！你我冇睇。我講俾你聽，佢有一個盲嘅。啊！我聽有一個啞嘅。你講啊。嚇！咁嗰個盲嘅咧就順住條路咧就日日都過橋嘅，個啞嘅咧就喺度即係敲鑼嘅，乞錢嘅。咁有日就大水就沖冧咗條橋。嗰個盲佬咧就繼續向嗰條斷橋度行過去，咁咧就係嗰個啞嗰個就大力打下個鑼，嗰個盲佬一聽，大力打個鑼，又繼續行啦。於是咧嗰個嘢又講唔出聲，就撲過嚟咧就攬 Q 住佢。個盲佬點解有條友攬住我咧？即係咁樣樣。於是咧就拼命掙扎，兩個咧就打起上嚟。咁後來第三者嚟到啦。終於啦，就話俾佢聽，前邊嗰條橋咧，其實咧就已經斷咗。嗰個啞嘅咧，就救咗呢個盲佬條命。知道，盲佬咧就覺得非常之感激啦，即係咁樣。嚇，我明啦。咁你話佢講乜嘢咧？即係講緊我哋咯。嚇，佢哋就係嗰個敲鑼人。敲鑼嗰個嚇。佢咪敲鑼嘅，係共產黨咪解釋俾佢聽咯。即係話咧，嗱呢個故事入邊講乜嘢？個故事入講明，佢係知道咗一啲你哋唔知道嘅嘢，係啊，而係冇辦法講，唔可以講得俾你聽嘅。咪係救咗你哋命嘅，你哋係此路不通嘅。其實係講咗嘅，佢係講咗嘅。第一，我反覆思量過嚟講就係話，如果咁樣講，共產黨會大陣啊。成個民主嘅根基會冇咗。初頭佢哋呢個方報軍情度咧就話會輸，因為人哋會強陣應戰。嗱，呢個當然係笑話啦，已經變咗笑話嚟㗎啦。而家已經唔係啦，係強陣應戰。咁我哋五失其三，咁啊即係民主根基大受震盪。跟住又聽咗人哋方報軍情就係話，喂，會大陣壓㗎，就算你選贏咗，我哋都大陣壓㗎咯。佢就係咁，佢就係咁，就係咁樣俾人哋籠絡咗。即係其實老實講，阿蕭攻心先為上，係咪先？攻城為下。老實講，今日你攞1億幾千萬擺喺超豪華面前，佢係唔會要。我絕對有信心。就係佢睇到佢呢個家長心態，喺佢耳邊不停咁樣講，令到佢覺得天將降大任於斯人也，先會咁做，咁決絕。亦都有推波助瀾啦，即係話我哋搶佔地德高地嗰啲啦。你亦都老實講，邊個會做咧？係中聯辦同埋共產黨嘅人會做呢啲咁嘅嘢，不停俾啲錯誤嘅情報佢咯。即係等由之乎，阿蕭生講過啦，喺選舉嘅時候，呢個民進黨做咗份假民調俾阿連戰啊嘛，話佢大排第一，係咪啊？話封鎖如排第二，係咪啊？喂，咁我點冇搞錯？我點解用佢用數錯嚟黐線㗎？咁咪搞掂咗。嗱，呢個問題，阿司徒咁樣寫啦，
即係你都講，佢亦都即係你都講咗個事實上，佢係知道咗一啲嘢係我哋唔知，或者有一啲嘅聯繫係我哋唔知。嗱，而家突然間揾阿譚偉華上嚟，好明顯就係一個談判上面嘅策略啦，就係話唔揾老對手，乜嘢都好傾，冇包袱。係，即係其實咧，我想講回應咧，就係咧，你係以為前面嗰條路唔通咧，其實咧，你所見嘅咧未必係真嘅，即係你可以俾人誤導。呢件事係非常之似6·4嗰字，即係佢哋軍城話呢一個大陸揾咗好多特務落嚟香港預備暴動去洗香港一樣咁嘅嘢啫嘛。6月嗰個6月7號。即時阿司徒華即時取消咗嗰個300。司徒華係俾人哋睇通咗，即係如果一臨到咁嘅事上面就怯，因為佢先天上自從97回歸以來，成日都覺得共產黨會鎮壓嘅。話佢唔翻唔到嚟，翻唔到香港嘅，佢成日都覺得。老淚縱橫啊嘛。佢真係真心嘅。係，即係佢呢個缺點係俾人哋睇通咗啊嘛，呢一個係。唔係司徒個長處，亦都係佢弱處嘅，即係其實我哋4個人坐喺度都咁啊，即係我哋都有機會俾人利用。嗱點樣咧？就係佢個人咧係會睇到好準先落注。嗱，我講俾你聽啊，蕭生，你諗都諗唔到嘅。喺呢一個中英談判咗咁多個月啊，即係年幾2年咧，教育不作冇不假以辭色嘅，係到已經博咗取，佢先寫咗個好長嘅文章，就話我哋要支持個中英聯合聲明。你睇個人嘅功力係幾犀利。其實只要呢生人，我諗係6·4係令到佢係即係完全冇得計算，因為可能亦都真情流露，亦都唔知。其實佢都忍得好犀利喎。6·4，我記得第一次民促會搞支持6·4嘅活動，你知唔知幾多？係5月16號同5月17號。嗰陣時已經搞到如火如荼，支持民運啊！支持民運咯。係啊，嗰陣時有叫民促會噶嘛，佢係佢領導噶嘛。我哋4·5行動都搞成個幾兩個月啦，嗰陣時。學聯都出咗去搞5·4大集會啦，領導全香港民主運動嘅民促會係冇不假一詞嘅喎，係咪？到到好後期先至表態，咁一表態冇幾多日，佢變咗支聯會，佢就坐咗上去啦。嗱，所以司徒嘅好處就係話佢係好穩重，喺佢經營嘅家當裏邊咧，如果一般嘅情況裏邊咧係唔會蝕嘅，即係佢會整得好好地收下息啊，咁樣一路繼續做上去。如果嗰個市係動盪咧，佢就大鑊㗎啦。佢係大鑊㗎啦，佢接受唔到。我有時講過話，佢喺度德國波啊嘛，就係話德國波永遠都係㗎，上半場死守睇定先，下半場20分鐘先發力攞一球就走人。嗱，司徒嘅性格唔係話一邊倒唔好嘅，但係個變局裏邊係一定唔得嘅，因為佢太多瞻前顧後，亦都太過相信自己嗰種憂患意識。佢係先天上相信共產黨係會鎮壓嘅，即係呢個同佢個諗法係相吻合嘅，因為一路要落嚟嘅思維都係如此嘅。係啦，所以佢話反倒退已經係好重要啊嘛。你明唔明啊？即係佢睇成個策略就係話，共產黨喺某時某月某日會突然間令香港大倒退嘅。所以成個民主運動頂得住個倒退，已經對得住子子孫啦。佢其實到最近都咁講嘅喎。係嘛？咁我同佢開玩笑，我話咁你早啲講啊嘛。你咪話我哋嘅任務係反倒退咯，堅定可信民主黨反倒退咯，就唔好話爭取2007年8。你唔好爭取民主咯，你從來原來冇爭取民主。如果原來何俊仁嗰套咁樣嚟嘅，唔係呢個咁樣，你公道咁樣評價，即係當然啦。而家我哋同佢鬧得咁，同阿司徒鬧得咁犀利，你話我對佢係咪冇偏見咧都會有，但係即係公道咁講，以我認識佢，佢就係其實攻心為上啊。阿蕭就講得最好嘅，知道佢嘅性格。知道呢個思想嘅邏輯，知道你行事嘅邏輯就攻到㗎啦。攻城係冇用㗎，因為佢會反㗎嘛，佢會突然間又改翻㗎嘛。攻心係永遠都啱。呢個咪係等攻阿劉興一樣啫嘛。係啊，佢個劉興有攻到心嘅，完全係攻到劉興個心嘅。劉興比較固執，比較中意保持住一個比其他人高少少嘅位置，咁咪睇到晒。一挑撥離間就搞掂㗎啦！最好笑啊！劉慧卿插李柱銘喎，真係。即係我覺得即係我覺得係咪有啲酸溜溜？唔係統戰最成功嘅就係即係攻心啊！其實即係大戰略家定係攻心，即係話你控制咗我嘅思想，即係等於阿超講過一次啦，用思想嚟影響人嘅係最高級㗎嘛，俾錢嚟又差啲。
俾權就差啲，俾錢就差啲。用翻就一樣㗎。我掌握咗你嘅思維，我知道你點諗嘢，咪如臂使指咯。而家就係咁啊！大陸根本我話俾你聽啊，我覺得大陸嘅統戰已經係到咗佢哋嘅核心啦，即係掌握咗佢哋。